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節目，又係早朝心理諮詢室嘅時間啦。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係純粹傾下偈，吹下水，因為我最近咧都收到我一啲嘅客人咧就 WhatsApp 我不約而同噶吓，真係唔止一位朋友噶，都同我分享咧最近嘅一啲焦慮。係乜嘢焦慮呢？就係同我哋咧臨近嘅一個節日有關，就係呢個農曆新年啦。嗱，農曆新年咧都算係一個節日啦。雖然我哋之前咧都有探討過節日抑鬱啊、節日焦慮啦嚇，可能係啲聖誕節啦，或者咧係過新年啦即係呢個西方新年啦咁咧都會咧唔多唔少令我哋咧啲心情會反覆。但係今次又唔同啦，今次我哋要探討嘅咧就係中國嘅農曆新年。咁今次嘅中國農曆新年呢節日又同其他節日有咩唔同呢？會增加咗啲咩焦慮呢？中間呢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㗎，就係中國農曆新年呢係涉及到家庭嘅元素。嗱，好多時咧，我哋有抑鬱或者焦慮嘅朋友啦，佢有時都會面對一啲咧係家庭關係上面嘅困擾噶。咁所以咧，我就收到好多朋友啦，咁佢哋咧都不約而同有唔少嘅一啲疑問咯。例如Joseph 唔知點解之前咧覺得冇乜嘢都期待農曆新年嘅到臨啊，但係唔知點解諗起嗰餐團年飯啦就即刻好唔開心啦。我唔想去啊，你覺得點啊 Joseph 咁？咁又有啲朋友會同我講啦，哇！農曆新年又要恭喜呢個恭喜嗰個，我覺得好虛偽啊！我唔想應酬啊，我想匿埋喺屋企啊。Joseph，我係咪應該咧，即係唔好出去拜年啊？咁又有啲人咧會覺得咯好似咧又格格不入啦。嗱，好似我哋上次講聖誕節咁啦，呢個世界個個都咁開心，周圍都紅卜卜咁咁但係呢啲嘢好似我冇資格享用噶，我人生好悲慘噶，我自己都未搞得掂啊，我又有情緒病啊等等，好似呢個節日咧係唔關我事，我唔應該存在啊，唔應該經歷同埋體驗呢個節日，嗰啲親朋戚啊聚會啊，什麼團年飯啊，最好就唔好預我啦。嗱，唔知大家咧點樣睇呢個農曆新年嘅節日啦？咁正常我哋好多時咧，即係喺個市面上面啊，氣氛咧都應該係開心嘅，係嘛？可以見下自己屋企人。但係我哋咧係無可厚非，不得不承認，我哋都好多嘅朋友，其實佢人生嘅壓力、抑鬱同埋焦慮嘅感覺，其實正正咧可能源自於咧係呢個家庭。嗱，唔好淨係講原生家庭，仲有好多咧係親友啊、遠房親戚啊等等咧，對佢哋嚟講咧，可能都會構成咧係一啲嘅壓力㗎。咁所以喺呢個農曆新年期間呢，原本係開開心心嘅節慶啦，就會變咗一個壓力源，而呢個壓力源呢，就會強化我哋嘅情緒波動，產生抑鬱同埋焦慮嘅感覺。嗱，Joseph今日咧就想喺呢條片裏邊咧係同大家探討下。嗱，首先帶大家對於我頭先嘅描述係有冇同感嘅呢？或者會唔會有其他一啲可能比較負面啲嘅感覺，正在喺呢幾天開始咧係越嚟越強烈咧，越嚟越對呢個農曆新年咧係反感。嗱，如果有嘅話咧，你都不妨咧可以喺留言區即刻話俾我知啦咁我哋咧可以去稍後咧即係進行更加多嘅探討。咁另外 Joseph 都繼續想即係再補充多少少。嗱，其實咧我會用幾個分析去幫助大家咧去思考呢個問題。我就唔會話俾你聽，我你唔係㗎，你一定要去㗎你唔去你有社交障礙㗎啦唔係啊，你個農曆新年咧家人要開開心心㗎，你唔好揦埋塊面啊，冇話應該定唔應該我好強調冇所謂應該定唔應該，但係咧我都好想借呢條片咧去同大家分享，幫助大家去思考，同埋咧係試下可唔可以調整到自己嘅情緒咯。就係呢啲負面嘅情緒到底係點嚟嘅？佢係咪真實嘅？我哋可唔可以放低佢，唔俾佢干擾嘅？定係我哋要承認佢、接受佢，從而再做出咧一啲相應嘅決定，例如我唔去啦，或者我缺席啦咁。嗱，呢啲一切嘅最終嘅決定咧，都會交翻俾大家自己。不過我都想從個邏輯嘅角度去同大家去做一啲嘅分析。嗱，第一個咧就無可厚非嘅。其實咧社交咧對好多人嚟講咧都係一種嘅壓力嚟嘅。咁只不過咧喺農曆新年裏邊咧就涉及到呢個家庭嘅社交。家庭嘅社交咧都唔代表冇壓力㗎，因為當中可能咧特別係啲成年子女啦，可能已經離開咗屋企，咁就要見翻自己嘅父母嘅話咧，有陣時同父母關係唔係咁良好，咁呢個當然就會構成壓力啦。有時咧同一啲親朋戚友或者兄弟姊妹，甚至乎曾經都有啲嗌霎嘅。咁耐
耐唔見嘅見嚟食翻餐飯啦，又可能會產生啲壓力。可能你會諗，會唔會面阻阻呢？會唔會呢？佢仲嬲緊我一啲嘢呢？會唔會大家又講翻上次嗌交嗰單嘢呢？嗱，坦白講，Joseph喺呢度呢都想強調㗎，往往呢我哋呢都會有一啲嘅想像，而想像呢往往呢都係傾向於負面㗎。嗱，呢個唔係因為你唔正常，正正係因為你正常。嗱，Joseph成日都講噶啦，人個大腦咧有個部位叫做杏仁核，當遇到壓力嘅時候咧，佢就會響起警鐘啦，提醒你個大腦，亦都會提醒咧你嘅前額葉啊、海馬回嗰啲咧係提取啲負面嘅記憶。當你感受到呢個親友社交壓力嘅時候呢，即刻咧就會攞翻晒咧同啲唔同嘅親友嘅過節啦，佢啊曾經有啲咩嘴臉面目啊，好似唔係好妥自己啊。嗱，呢啲咧全部都會喺你個喺你個海馬回收到杏仁核嘅警鐘信息之後咧，全部攞晒出嚟，擺晒喺啦你個 CEO 台面，即係前額葉嘅台面，就去係咁提醒你唔好去啦，不如唔好食嗰餐團年飯啦，唔好去拜年啦，費事有面阻阻啊嗰啲咁。嗱，但係你要留意，其實呢啲都係我哋人體個機制去幫助你去避免啦，係生命受到威脅嘅一個原始機制。但係你要知道，我哋喺現代嘅生活，其實無論人哋點樣講，做啲乜，都應該影響唔到你嘅人身安全。所以咧，呢一個恐懼同埋焦慮呢，其實係放大咗噶。我或者會咁樣形容，佢係干擾緊你去做一個決定。嗱，當然我就唔係話一定要去食餐飯同埋去聚會先叫開心噶吓，都真係可能會發生令你唔開心嘅事情。不過件事係未發生噶，亦都未有任何嘅跡象顯示會發生啲咩事啦。我哋因為呢個警鐘響起所造成嘅一個幻想，而呢個幻想左右咗我嘅心情同埋情緒呢， Joseph 就覺得唔係幾抵啦。如果我哋能夠去除呢啲干擾，或者唔好俾個杏仁核再響警鐘，唔好再影響我哋計劃咗嗰餐團年飯啊，或者咧係呢個拜年嘅活動啊，會唔會咧係俾翻一個可能性我哋自己呢？會唔會係俾翻一個咧係我哋未知嘅將來自己，而唔係咧純粹係推動我去缺席啊，或者咧係唔想去啊，或者係好多唔開心嘅負面情緒呢？咁 Joseph 覺得呢個咧係好值得我哋自己去思考啊！我哋成日都講啦，我哋冇話啲乜嘢係應該或者唔應該做啊，一定要去或者唔一定要去，而係我哋點啊？我哋盡量喺自己冇干擾、情緒平穩嘅情況底下去做決定，往往呢個決定係好係壞，對我哋嘅人生都係一個體驗嚟噶。所以呢，農曆新年同啲親朋戚友食下飯或者做下呢個團年飯當中，如果你係有一啲想像咗出嚟嘅負面情景，Joseph 非常想喺呢條片裏邊去提醒你，記住呢個係一個想像。雖然我都明白呢個想像係基礎於過去嘅歷史同埋體驗，不過佢始終仍然都係一個想像，佢唔係一定會發生噶。如果你呢個時候因為呢個想像而唔俾未來有可能發生嘅事情去發生，而選擇咗我唔去食呢餐飯啦，我要匿埋喺屋企。嗱，往往經驗話俾 Joseph 知啦，你換嚟嘅呢，只不過係更加多嘅唔開心啦，同埋更加多嘅負面情緒啦，仲有好多都係想像出嚟嘅怨恨啦、仇恨啦、遺憾啦等等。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好抵啊！咁但係坦白講，好多抑鬱症或者焦慮症嘅朋友啦，都會喺呢一個循環當中係走唔到出嚟。但係如果呢條片呢係能夠呢係俾到少少嘅 tips 大家，你知道原來呢個只係一個幻想，即係杏仁核嚟提醒我，等我唔使受到生命威脅嘅一個假象嘅話呢，不妨我哋重新呢係再做一個新嘅思考或者呢係決定啦。咁其實咧，當然啦，喺心理學上面，我哋成日都話有所謂嘅社交焦慮。咁而家講緊農曆新年咧，就即係一個叫家庭社交嘅焦慮。嗱，所有嘅焦慮咧，就源自於我哋認為嗰件事係一個壓力嚟嘅啫。但係如果我哋已經認為自己有自信或者有一個能力去應付呢個壓力，例如可能你見到呢個社交場合，你唔知講咩好，但係唔知講咩好，咪就唔知講咩好咯。我冇壓力㗎。又或者可能遇到啲親朋戚友對你問長問短啊，最近又點啊？份工又返得好唔好啊？等等，你又覺得好煩厭。而如果你會視之為其實佢中意問
咪就問咯，係咪？唔影響你咧去享受呢個節日嘅心情嘅話咧，咁呢啲壓力咧就會變成唔係壓力啦。當我哋原本認為係嘅壓力唔再被認知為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個杏仁核就會熄咗個警鐘，自然就唔會再咧影響你嘅海馬回同埋前額葉噶啦。咁你咧對成件事情嘅想法同埋感受都會改變。嗱，我哋並唔係自欺欺人，我哋係更加精準地去了解，其實我哋所有嘢都不過係一種感受，但係感受咧就唔代表一定係真實噶，感受都可以因為現實嘅環境或者我哋過去嘅體驗而有變化。如果我哋係有能力去影響甚至乎製造一個感受俾自己嘅，咁我哋何不嘗試去製造一個比較中性甚至乎係正面嘅感受俾自己呢？點解我哋唔嘗試去放棄或者係去杜絕我哋以前有嘅一個習慣，就係不停製造負面感受俾自己呢？嗱，坦白講，呢個習慣似乎都唔會讓我哋活得更加好，或者令我哋爭取更加多改變生活嘅機會，甚至乎剝奪咗我哋咧對於未來體驗嘅可能性。不如我哋放棄佢啦。嗱，呢條片咧，我哋都即係我冇特別去組織啦，或者冇特別嘅知識點咧，係想要放落去嘅，純粹咧係想同大家咧係討論下呢個現象。嗱，如果你都對於呢個農曆新年嘅一個社交活動咧感覺到焦慮、恐懼，甚至乎有啲怨恨，甚至乎有啲仇怨添嘅，嗱，唔緊要嘅。呢個感受會嚟，但我哋唔好諗咁多，亦都唔好做呢一啲不必要嘅決定。有嘅就我哋即管體驗下嚟緊呢一兩星期，我哋會體驗到啲乜嘢？畢竟呢種體驗呢，亦都不過係我哋人生裏邊一個小部分啦。好啦，嗱，今日呢條片呢就講住咁多先，希望呢大家呢都有一個呢係充實啦、不受干擾呢嘅農曆新年假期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